踢卡圖 AI 呢場淘金熱，究竟邊個挖到金，邊個得個睇字？ AI 淘金潮越嚟越烈，不過有個好現實嘅問題，有資源嘅大公司同埋冇資源嘅獨立開發家之間嘅差距越拉越開。大企業有算力有數據，小開發家連租置票都要諗過度過。呢種新嘅數字鴻溝正喺度急速形成，分分鐘會令 AI 生態愈來愈傾斜。講真，呢個係成個行業都要面對嘅結構性問題，唔係一兩間公司可以解決。全國人民免費用 ChatGPT Plus， 呢個真係存在。OpenAI 宣布，馬爾佢所有公民可以免費享用1年 ChatGPT Plus 訂閱服務。對，你冇聽錯，係成個國家一齊享有呢個福利。馬爾佢成為全球第一個享受呢個待遇嘅國家。唔知佢哋同 OpenAI 傾咗啲咩條件呢？哇！如果我哋都有呢個福利就好啦，唔使再睇住個 Plus 賬戶流口水。NVIDIA 出手，文字變影片，仲要係開源。NVIDIA 發佈咗一個叫 Sana WM 嘅開源世界模型，只有26億參數，但好夠用，可以靠文字指令生成長達1分鐘嘅 720P 高清影片。參數細但表現強，而且係開源，代表開發家都可以攞嚟玩同改良。26億參數做到呢個效果，仲要開源 ，NVIDIA 今次真係好大手筆。用 Rust 寫嘅 AI 編碼代理，輕快到不得了。ZeroStack 係一個全新嘅編碼代理程式，最大賣點係用純 Rust 語言編寫，仲係受 Unix 哲學啟發，做一件事做到最好，輕量高效，冇多餘嘢，啱晒中意簡潔嘅開發家。Rust 加 Unix 哲學呢個組合聽晒就覺得爽，等我都下載嚟試下先。今星期 Engadget 有咩好嘢推介？Engadget 今個星期回顧咗幾款熱門產品嘅評測，包括三星嘅 Razer Fold 摺疊手機、Bose Lifestyle Ultra 揚聲器，仲有 Ultra Human Ring Pro 智能戒指。三部都係近期好多人關注嘅產品，未有時間睇評測嘅朋友可以去補一補貨。三部機我都想試下，特別係隻智能戒指，成日都唔記得自己有冇戴。唔使電，唔使 App， 一個小嘢幫你坐直。最後呢條好有趣，有人設計咗一款桌面小物，靠簡單嘅機械設計幫你保持正確坐姿，完全唔需要電子元件，唔使充電，唔使裝壓，放喺桌面望一望就提醒你唔好寒背。設計理念好聰明。哇，呢個正啊！我最需要呢樣嘢，返工坐8個鐘真係坐到成個背脊都寒晒。訂閱我哋，再見。